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集咧就同大家參觀一間喺 Sydney Marshall 一間4房2廁嘅紅磚屋嘅。咁個客咧就係一家4口，咁佢哋嘅要求咧就係要近附近嘅學校啦、大學、大型商場啦，同埋附近嘅華人社區 Eastwood 嘅。咁佢哋仲有個要求就係唔需要買新屋。咁因為佢哋就想先自住，幾年之後過一排咧就會推倒重建呢一間物業，就會起 Duplex 嘅計劃嘅。咁現時呢一區嘅中位價咧就大概250萬左右。咁但係如果嗰間物業嗰塊地面積嘅係大啲嘅，就可以賣到300幾，甚至去到400萬不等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哋一齊參觀呢間屋啦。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又就帶大家嚟到喺 Marshall 幫個客咧就睇一間4房2廁2個車位嘅屋嘅。咁咧好彩咧，今日就約到個 selling agent，咁有個 private inspection。咁我哋帶大家一齊睇下先嚇。咁咧間屋咧就其實就係紅磚屋啦，比較係70-80年代嗰個嘅 style 嚟嘅。玄關位咧，呢度其實咧就通去個飯廳同埋客廳啦。咁另一邊咧就係其實一個長走廊，一陣間咧就會再同大家去睇睇。咁喺個客廳同埋飯廳個位咧，咁就其實都係打通，咁就比較實用啲啦。通去呢個嘅趟門咧，就嚟到個廚房。咁廚房都尚算新淨嘅。OK， 咁我哋而家行去個走廊啦。咁走廊頭先咧就頭先同大家講過，就係喺嗰個玄關位呢邊嘅。咁但係通翻去呢個廚房呢度啦。我同大家睇睇個客廁、涼廁，咁有浴室同埋旗缸啦。然之後洗手間係分開嘅廁所。呢個係個細房啦，呢個係比較細啲個房間嚟嘅。而家出返嚟走廊咧，就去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嚟講，就都有13個平方米左右啦，目測就。然之後個主人房個套廁啦。另外一個睡房咧，個睡房亦都係包個 walk-in 嘅。到尾房啦，第4間房，第4間房亦都係包個嘅牆位啦。再通翻出嚟個廚房呢個位呢，咁就係一個新 room 啦。
呢個就係一個算係一個新 room，咁佢全部嗰個露台嘅位已經係密封晒，係有窗，咁所以就都多一個空間可以使用啦。咁落到去幾級樓梯咧，就到去 backyard 啦。後邊咧就去到嗰個晾衫嗰度地方啦，同埋下邊呢度咧就係嗰個車房嗰個後門嚟嘅。睇下嗰個後院，再睇翻轉頭間屋就係咁嘅。好啦，今集就係咁多啦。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，記住訂閱我呢個頻道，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個朋友睇啊！我哋下一集見啦，拜拜。